嗱，如果姊妹們以後買唔到平靚正嘅翡翠手鐲咧，好大可能咧就係我哋呢啲老臘肉俾時代淘汰啦。喺呢度我生活咗大半世嘅地方啦，2代人嘅源頭翡翠手鐲加工場，從我呢度出嘅貨咧，全部都係源頭批發㗎，冇嗰啲介紹費啊、中介費、茶稅費嗰啲雜雜啲嘢嘅。嗱，一條手鐲咧，我淨係按10%嘅加工費嚟養家糊口嘅。嗱，你哋能唔能夠接受呢？嗱，而家呢個時代咧就冇得爭好快嘅，互聯網嘅出現令到翡翠更好嘅展現喺大家嘅面前。但係咧有啲心術不正啲人咧搞亂個市場，將原有嘅翡翠嘅價格翻到幾倍，甚至乎更高都攞出去賣嘅，搞到你哋人心惶惶。嗱，我老夫子咧只係一個手藝人，做唔到啲咩嘢，嗱，只能夠叮囑大家要貨比三家，擦亮眼睛。嗱，今日咧呢批貨咧就係啱啱收翻嚟嘅，嗱，俾大家睇睇。嗱，一條手鐲從毛坯到成品嘅過程，前加工做好啦，嗱，過嚟睇睇。嗱，呢度咁多款，有冇一款係你心目中嘅夢中情鐲呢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睇啱同我單翻先就得啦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